你問我知唔知我自己喺度做乜？我淨係知道，如果我想做就做得。今時今日仲有邊個講道德？就算第一次唔成功 ，so what？ 為什麼自卑？幹嘛要後悔？ Yeah, yeah， 就算再多挫折，我都不忍失敗。拜託，不是3歲小孩，太多人想看我受害，把我口口聲聲的說到頭來，結果還是一場空。誰說我不能自己來？成功用雙手撿起來，掌握好的機會不多，這是我的秀，又幹嘛不做？為什麼自卑？幹嘛要後悔？ Yeah, yeah， 就算再多挫折，我都不忍失敗。我不會流淚，沒時間後悔。Yeah, yeah， 地上再多陷阱，我也得站起來。同你講得嘥氣，我真係冇覺得閒。等我好消息，到時你冇得彈。無謂諗得太多，嘥時間。就算有困難，都向前行，繼續向前行，繼續向前行，就算有困難，都向前行。檢控，你可以開始。法官閣下，被告陳燕秀被控一項欺詐罪。被告一家4口向社署申領綜援金，每月獲發放12000元。但係喺4個月之前，社署揭發被告除咗自己申報嘅一個戶口之外，仲有一個同家姑嘅聯名戶口，入面有65萬元存款。而呢一個戶口，被告係從來冇向社署申報嘅，違反咗申領綜援資產審查條例。好明顯，被告係有心欺騙。被告已經欺騙咗綜援金8個月，合共騙取咗96000元。檢控，社署喺被告等候上庭期間，係咪已經即時中斷咗被告一家人嘅所有綜援，包括佢丈夫嘅傷殘津貼？係，因為根據社署條例，一經發現欺詐情況，所有嘅援助金會立即停止發放。唔該。辯方律師，你可以開始。陳燕秀女士，社署話你同你家姑有一個聯名戶口，裡面有65萬嘅存款，你有咩解釋呢？我係有個聯名戶口，裏邊有一筆錢，但係呢一筆錢唔係我嘅，係我奶奶嘅。因為我奶奶年紀大，佢話唔知幾時會兩腳一伸，到時啲錢冇人可以攞出嚟幫我辦身後事。雖然我戶口裏邊有啲錢，我從來都冇用過嘅。就算社署停咗我所有嘅綜援，而我一家人生活得成問題，我都冇攞過1毫子出嚟用㗎。咁你呢幾個月被停綜援，你係點樣去維持你一家人嘅生活嘅咧？係靠我兼職賺個1000零蚊。呢幾個月為咗交租，我將所有嘅積蓄都用晒，而家仲爭咗1個月租，而食都食唔飽。其實你過住一啲食唔飽嘅苦生活，點解你唔拎啲錢出嚟用呢？你可以徵詢你奶奶，叫佢幫下你㗎。唔得㗎，我唔可以咁諗，因為我奶奶信得過我，先將筆錢放喺我嗰度，我應承過佢係絕對唔會用嗰筆錢嘅。我唔可以咁唔講口齒，為免麻煩，喺上庭之前，我已經將所有嘅錢俾翻晒我奶奶啦。張小妹，你係咪將呢一筆錢用聯名戶口放咗喺你新抱陳燕秀嗰度啊？係。咁你同你新抱嘅關係係點㗎？唔係太好，不過一般咁啦。我知道自己個仔有傷殘，我又驚個新抱有朝一日會離棄佢，所以咪將筆錢想話綁住佢照顧下我個仔咯。咁即係話你有意圖同佢開呢個聯名戶口，認為呢一筆錢可以綁住你嘅新抱啦？可以咁講啦。咁你有冇檢查過戶口裏邊啲錢嘅狀況啊？有，間唔中咁啦。
我發覺啲錢冇用過，就算佢俾人告之後呢，嗰啲錢都冇喐過。最近佢仲將啲錢攞晒出嚟俾翻我添。你個仔一家人冇晒綜援，過住一啲咁艱苦嘅生活，點解你唔攞一啲錢出嚟幫下佢哋呢？我個新抱都冇講我聽，佢俾人告啲嘢，到最近要上庭，我先知道呢件事啫嘛。點解發生咗咁大件事，你新抱都冇同你講嘅？我個仔話佢驚我擔心我，一直都唔俾我知。咁即係話你個新抱係想乜嘢都攬晒上身，唔想麻煩到人哋，亦都唔想要你啲錢啦。係啊，應該係咁啦，因為我個新抱份人啊都幾硬頸㗎。法官閣下，辯方律師剛才係想證明被告係一個唔貪心嘅人，因為佢冇用過大筆金錢嘅一分一毫。但係我想提醒一點，被告一家生活咁艱苦，都唔用佢奶奶嗰啲錢嚟到暫時解困，係咪有啲奇怪呢？我覺得被告嘅行為係反證咗一點，就係被告只係想用綜援金嚟過活，至於佢奶奶嗰大筆金錢就儲存起嚟唔喐，希望日後可以據為己有。被告咁做係深謀遠慮，不過俾社署揭發咗，先至唔成功。唔係啊，唔係咁噶。法官閣下，唔係咁啱啊！咁法官都要頸渴噶嘛？但係最弊，我哋而家同埋一單 case， 你係法官，我係辯方律師，身份好似有啲衝突喎。我諗我哋應該避嫌一下嘅，我都係唔同你錯啦。避嫌係啱嘅，但係法官守則裏邊冇話過唔可以搭台喎。一場嚟到坐低食啲嘢，我唔同你講嘢，咁咪唔算打龍通咯。Please，高律師，你嘅例牌。Thank you。Hi，早晨 Grace。頭先我入邊咧聽到晒你哋講嘢喎嚇。你話咩同一單 case 嘅法官唔係律師咧，要避嫌唔可以講嘢啊嘛。唔緊要，你唔講我幫你講。嗰樣嘢你聽你點都估唔到嘅。左是細細粒啊，原來佢鼻鼾聲啊，大到好似獅子哮咁樣㗎。有一次咧，我哋一齊睇波咧，佢睇瞓着咗啊，突然間一下鼻鼾聲咧嚇到我心嚟一嚟啊，以為人哋入咗波咧，大家喺度嗌咁嘅聲㗎，真係幾犀利啊！但係你以為鼻鼾聲犀利，未算啊！佢有人噪音仲犀利啊！你估下係咩？知唔知係咩？唔知咧，你唔好俾佢食番薯糖水啊！食咗之後你即刻要撤退啊！如果唔係，黐線佢去啊！我唔講嘢唔代表我唔可以喐手噶。Sorry， 阿 Grace， 我有啲公事上嘅嘢想同你傾。聽日我想去被告陳彥秀屋企做個家訪，想了解下佢嘅生活情況。你係佢嘅代表律師，如果你唔反對，希望你聽日能夠在場，保障佢嘅權益。我唔反對啊，法官閣下。Thank you。法官大人，高律師，真係唔好意思啦，你哋嚟做家訪，咁啱我又要帶老公去康復中心，仲要你哋陪我一齊。法官嚟探訪你，都係想了解多啲你個背景，幫助判案，放鬆啲啦。唔使驚，我頭先去過你屋企，都了解過你哋嘅家庭狀況，我都係想睇多啲啫。我只要從旁觀察，唔會打攪你哋嘅，放鬆啲得㗎啦。雖然我係官，但係我唔係高高在上嗰隻，因為喺法律面前，人人係平等嘅。但係如果大人同我喺條街度行，點都唔好意思嘅。唔緊要，我哋邊行邊傾啊！哇，要推呢條斜路上去啊？係啊，去復康中心要經過呢條斜路，再行20分鐘就到㗎啦。哇！乜你屋企離康復中心嗰度咁遠㗎？仲要推呢條斜路？不如我揸架車兜你哋上去啦，好嘛？唔好。其實我都係搭巴士去嘅，不過我哋嫌佢貴唔搭啫。乜好貴㗎？要幾多錢啊？哦，一個人要4個半，2個人加埋成9蚊㗎。
如果我去菜欄買菜，可以買到成斤半㗎。斤半菜夠我一家人食2日㗎啦。行嗰條斜路上去好快嘅咋，如果搭巴士啊，仲要兜個大圈添。條路咁斜，不如等我哋一齊幫你推啦。唔使啦，高律師，我隔2日就要同老公做物理治療，我慣㗎啦，我得㗎。做咩事啊？你係咪整親隻腳啊？哦，唔緊要，少少意思啫，冇嘢嘅。如果真係整親咧，唔好夾硬嚟啊！不如我哋停低休息下先啦，好唔好啊？萬一你整親隻腳造成勞損，咁咪仲長手尾。我哋不如唞一陣啦，好唔好？小心啲啊！小心啊！點啊？你邊度痛啊？我幫你睇下。你隻鞋穿咗啦！你頭先仲要行斜路，可能頭先磨損咗隻腳板底啊！唔使啦，高律師，整咗你條手巾仔，唔好意思嘅。條手巾仔好少意思啫，但係你隻腳起咗水泡就唔可以唔理啊！一陣間去到復康中心，一定要用消毒藥水消毒下，知唔知啊？得㗎啦，得㗎啦，我哋要繼續行㗎啦，如果唔係遲到。小心啲。本席經過親身觀察，發覺被告陳燕秀非常盡責顧家，對仔女佢係一個好媽媽，對丈夫佢更加係一個無話可說嘅好妻子。佢刻苦耐勞，一個人兼職去養活成頭家，做嘢之餘仲要照顧一個傷殘嘅丈夫。我亦親眼見住被告好辛苦咁樣推住佢傷殘嘅丈夫上斜路去做物理治療。有巴士都唔肯搭，隻腳行到起晒水泡，為咗啲乜嘢呢？只係為咗慳9蚊，因為呢9蚊對佢成家人嚟講係非常重要。如果咁樣都話佢係一個貪心嘅人，全心騙取綜援，我覺得唔可信。就案件而言，被告嘅戶口係有一大筆嘅存款，觸犯咗申領綜援條例，但佢喺生活上並冇因為呢一筆存款而得到任何嘅改善，所以我覺得佢只係犯咗技術上嘅錯誤，只係出於無知，以為呢一筆存款係加估嘅，就唔需要申報。同時，我要譴責社署喺被告等候審訊期間，停止晒佢一家人所有嘅綜援，包括佢丈夫嘅傷殘津貼。香港嘅法理喺任何人未定罪之前都係清白嘅，綜援係佢哋嘅救命錢。點解社署喺法庭未判之前就要終止發放佢一家人嘅綜援金？而且只係被告一個人被控，點解要懲罰埋佢屋企人？咁樣嘅政策真係好涼薄。雖然我對被告嘅情況深表同情，但係被告明知有資產都係申領綜援金，法理上佢係犯咗錯，所以本席判被告罪名成立。根據案例，過去詐騙綜援嘅案件，只要償還款項就唔需要坐監，而陳燕秀明顯係冇能力償還呢啲錢。以往有啲高官或者教授騙取房屋津貼，一樣係犯咗欺詐，但係佢哋有錢將啲款項償還，就判緩刑，唔使坐監。但係綜援而冇錢還就要坐監，咁樣去判刑，咪代表有錢人唔使坐，窮人就要坐？咁太唔符合公平嘅法治精神。所以經過本席細心考慮，本席宣判被告陳燕秀罪名成立，判監1年，緩刑2年。緩刑？緩刑即係點啊？
判刑即係唔使坐監，只係要守行為，亦都唔使罰錢。多謝法官大人。MJ， 法官大人 Grace， 我想話俾你聽咧，你頭先判得好，講得又好喎 ，well done。多謝你讚我，我覺得今次我真係判得好。我代表陳燕秀一家多謝你啊，真啦。啊，我俾啲嘢你睇啊。你做乜嘢啊？你睇唔睇到我有啲咩唔同啊？冇咩唔同啊，你又冇長高到，不過你個形象就高咗好多啦。唔係啊，我今次判刑咧冇流汗啊！你睇我件衫幾咁乾爽，一啲都冇濕㗎。係喎。今次我判刑冇恐懼冇猶豫，完全用法自己嘅良心去判斷，終於克服咗自己嘅障礙，成為一個真正嘅法官。多謝你一直支持我，多謝。弊，逼出嚟咁滯添，我要開大啊喂！喂，大佬食緊嘢啊！好鬼核突啊！喂，老表，嚇你睇下寫得好唔好？嚇！哇！張心意卡好靚喎，仲好 romantic 添喎。寫俾心儀嘅人，梗係要落足心機㗎嘛。哇！但係入邊嗰啲古文嚟嘅，咩嚟㗎？係啊，睇過啊。哦，莎士比亞嘅情詩《仲夏夜之夢》啊。即係講咩嘅啫？誒，佢裏邊嘅意思即係話，當我見到你嘅時候，我再唔怕黑暗；當我一個人喺森林嘅時候，我再唔會覺得孤單。你喺我眼裏邊就係全世界。喂，夠啦！你再講落去咧，就凍死我同阿釘㗎啦。好鬼肉麻喂 So beautiful。嗱，老表，我知我好 charming， 你揾首咁靚嘅詩嚟讚頌我咧 ，I'm flattered。But 我哋兩老表嚟嘅，你對我愛慕有如滔滔江水就夠㗎。老表啊，你唔好誤會，呢一首情詩唔係送俾你。嚇！你對我嘅愛意咧，我心領㗎啦，其實唔使搞咁多嘢嘅。唔係俾我會俾你嚇？點解一定要兩位咩啊？兩位，呢一首情詩係寫俾阿 Grace 嘅。經歷退休大法官同婦人呃中門呢兩單 case 之後，我同阿 Grace 相處耐咗，覺得阿 Grace 係一個心地善良、有熱心嘅好女仔。我同佢喺英國一齊讀書，傾起上嚟有投契。最重要嘅就係，我感覺到佢對我有啲意思。喂，老表啊，你講到好似兩情相悅咁喎。喂，查實你有冇問過人㗎？咁 Grace 身為一個 lady， 我身為一個 gentleman， 應該踏出第一步噶嘛。所以我寫咗呢首情詩送俾佢。米佐治係出名怕醜仔嚟㗎嘛，依家主動出擊示愛，我預祝你成功，大個仔啊！成功啊！老表啊，咁麻煩你嚇，幫我交俾佢。你都寫咗啦，自己交埋俾人啦。 Please， 嗌到嘢。 Please， 怕你啊！多謝老表。喂，得啦！哎呀，好鬼冤氣啊！鬼肉啊，係。有鬼肉。咩嚟㗎？冇啊，老表啊，要我交俾阿 Grace 嘅情詩喎。哦，喂，我成日都見到阿 Grace 啊，我幫你俾啊。喂，係啊，好啊，我最怕做呢啲雞仔唔忍嘅，唔該晒啊。唔使，個夜啦，我翻去瞓。啊，咁快翻去？啊，早得。拜。喂，佢好少可咁好人，係咪屙屎唔出谷傻咗咧？可能性非常高。喂，龍啊，你今朝見唔見高律師嚟食早餐啊？唔見喎，可能晏啲啦。幫我食個 A 餐。好，得。
早晨，喂，早晨。阿龍，俾個 A 餐我。做乜幫我孭鑊唔代改聲啊？你講咩啊？上次嗰傻強掛料啊，佢以為係你打佢啊，佢要投訴波你啊，你俾大 Sir 鬧。Sorry 啊，我會同大 Sir 講清楚。喂，你咪制啊！我唔近都近咗啦，唔好再搞咁多嘢啦嚇！你傻咗啊？個體花咗好難升職㗎。我都唔知幾時先有咁嘅機會。你唔同啊，上頭戰你就快見波啊，個底唔花得㗎。但咁樣做對你太唔公平。我單身寡仔有咩所謂啫？你仲有成頭家要養㗎，又話要儲錢結婚啦，有機會上一定要上。你真係好鬼靚，多謝你。嗱，如果真係多謝我嘅話咧，我真係唔該你啦，收下把火啊！上次傻強俾你打到爭啲死咁滯啊！你再係咁燥啦，我驚你下次搞出人命係大劑啊！嗰啲古惑仔賣粉害人，根本就係社會嘅人渣敗類，死一兩個咪當為民除害咯，有乜所謂？喂，A 餐，呢啲咁嘅古惑仔衰喺我手上邊，見一個打一個，見一鑊打一鑊啊！原來係我搞錯咗，拖錯咗個好差佬啊！個衰差佬仲可以打人，我係咪應該去差會改口供？冇冤枉冇人啊！個衰差佬知道會唔會又想打死我㗎？先生，你跌咗銀包啊！唔好煩我，我已經好煩㗎啦！唔係啊，我見到你跌咗落地㗎。唔好煩我啊！走啊，走！你唔要，我交俾差人㗎喎。差人，唔好以為警察，唔好揾警察，唔好揾警察。點解要逼我見差人？點解你係都唔信我啊？嚇，唔幫過我係冇帶份都冇啊！你點解唔幫過我啊？係要屈我啊？嚇，我幫咗你，你又唔出聲嚇，應該信嘅你又唔信嚇，唔應該信嘅你又信到十足十。你講咩啊？你唔好亂嚟啊！我冇亂嚟，係你哋亂嚟，你哋亂嚟逼我啊！我冇做咩？有冇事啊？使唔使 call 白車？冇事啊！唔好意思啊 ，sorry sir， 唔關我事㗎。你係應該同呢個小姐講 sorry，唔係同我。唔關我事㗎，你信我啦，我都唔想搞錯㗎。你係有屈我，但係我冇心屈你㗎。你講咩啊？你信我啊，我冇心屈你㗎。我啱啱先知道件事唔關你事，我想去差館㗎，但係唔敢，個心又唔安樂啊。你放咗我先，放咗我先啦。你唔好喐，有咩嘢慢慢講清楚啊！喂，你講清楚先走啊！喂，對唔住。俾佢走甩咗，點啊？佢有冇對你做過啲咩啊？咁有冇做過啲乜嘢？不過咧，我諗佢呢度真係有啲問題啦。似係啦。喂，你塊面青晒喎，梗係俾佢嚇親啦！你行唔行到啊？不如我孭你啊！唔使啦，我真係冇事啊。咁我哋不如揾個地方飲杯嘢，定下經啊！我仲要趕翻中心開會啊！我真係冇事啊。咁我送你翻去。好啊，唔該晒。我幫你攞。唔使啦，唔使啦。你真係冇事嘛 Grace 飲杯水先。唔該，唔該 ，thank you。多謝啊！好彩頭先梁爆水及時趕到嚟咋，唔係我都唔知點算好。嗰個傻強都唔知黐咗邊條筋嘅，無端端襲擊嘅 Grace 都有。梁爆 Sir 啊，你唔好咁講啦，傻強真係有精神病記錄㗎。嚇？佢真係有病嘅咩？我跟到佢嘅 case 嘅，知佢一直都有睇醫生。不過我聽你哋咁講，似乎佢情緒有啲唔穩定，唔知佢近排有冇覆診啊？唔係啦，我聽日都係抽時間去睇下佢。怪唔之得佢頭先同我講嘢嗰陣語無倫次啦，我以為佢淨係性格古怪啫，原來佢真係有病㗎。喂，我有伙計咧喺白粉豆附近見到佢出現，懷疑佢有賣白粉添啊！唔係啩？佢之前淨係賣老番嘅啫喎，而家連白粉都賣埋。為咗揾錢好難講，佢已經有病啦，仲係可能揩埋嘢添喎，隨時失控㗎。你下次探佢啊，自己小心啲好。咁我哋派埋日用品俾站姐先。嗯。Thank you。
Grace，我有啲嘢送俾你嘅，多謝你教我英文，所以咧我用英文寫㗎，我落咗好多心機㗎啦，我查字典都查到手軟嘅。咁即係要睇下你寫成點咯噃。我真係落咗好多心機㗎，咁你尊重我放咗咁多心機咧，不如你揾個靜啲嘅地方慢慢先欣賞啊。OK， 好啊。咁我翻工先啦。好啊，拜拜。拜拜。阿 Grace，你記住揾個靚啲、靜啲嘅地方先慢慢欣賞喎。OK，好啊。拜拜。拜拜。咁神秘。情詩。Grace， 送俾你。咦，你唔中意啲花？張卡係你寫嘅？你睇得出？唔通我會信梁爆 Sir 識得寫 Shakespeare 嘅情詩咩？你係中意我嘅，點解又要幫佢做媒啊？冇吉事。梁爆！哇！殺死人咩？咪就係 Grace 問我口硬牙，仲話我冇吉子啊！兩爆，今次你唔啱啦，咁樣試我老表。Shakespeare 嘅《仲夏夜之夢》何等美麗嘅詩，我用咗幾多心機抄啲藝術字上去啊！呢啲咁深、咁有文學性嘅英文，你識咩？阿 Grace 一眼就睇得穿啦！你係要示愛嘅，你就自己抄，唔好盜我張卡，賊仔！好過你啊，冇膽匪女。Grace 鬧得你冇錯㗎噃，示愛又唔敢同人講，寫張卡又託人送，斯斯縮縮冇嚟大方，抵你俾人鬧㗎。你嘅，不過兩爆咧，親手俾張卡嗰女仔咧，個女仔對佢印象分一定加分嘅。聽唔聽到啊？我當面俾張卡人，大大方方、光明正大啊 ！Grace 俾幾冧我啊！有冇卡先生啊？冇啊！偷人哋啲嘢仲話大大方方、光明正大，你無恥啊！喂，卑鄙行路賤格添啦，佢抌你㗎。人渣！不過話你啊，我撐你兩爆，佢擺明係你虧，輸我唔認數發爛渣。點講都係你唔啱，你盜用人哋啲嘢，你又要道歉。又話你自己冇寫名嘅，又寫人咩愛慕你的人，我呸！咁即係算咩啊？留翻條後路俾自己啊！即係 Grace 拒絕你啊，你就話張卡唔係你寫啊？你咪仲卑鄙無恥！道歉啊！道你個頭！道歉！都係道你個頭咯！你自己衰仔喺度賴我，冇膽冇吉屎冇鬼死用！唔得，絕交啊！你唔檢討下自己啊！你呢世都唔使知識到女仔啊！小氣鬼！喂，唔玩嚇唔玩？喂，閂場啦！我仲開咁大包，本身諗住睇嘢添。唔緊要，我哋留翻嚟睇波食。嚟，人渣！哥仔，你有冇事啊？做咩傻㗎？先生，手佢，快走！咩事咧？
我中意多隻就嗰度嘅死，係唔同有關，唔關我事啦！你上次想幫我買白粉，今次仲想幫我殺人！講多，我仔佢我唔信你嘅，我查咗清楚，你話我呢啲打死都唔使人，你今次仲想打死我？醫生，如果我開槍啊！死咗？我唔係想殺佢㗎，我想射佢隻手咋。你唯一救我先開槍，你冇錯。傻強搶我支槍，你掹槍警戒佢，佢唔聽，你先會肥佢。你想夾口供？你哋喺度做咩啊？如果我係將我伙計阿輝嘅，點知我經過條巷度咧，我見到阿輝追緊傻強，於是我跟住追埋上去。我喺橫巷嘅樓梯口發現有個道友部位，傻強企喺隔離，佢見到我好慌張咁逃走，我懷疑佢同道友嘅死有關，於是又追住唔放。後嚟阿輝追阿傻強，追到去個山坡度，我終於追到傻強，我將佢就放喺地下，我問佢道友嘅死係咪同你有關？要去返差館協助調查，但係佢反抗，跟住我仲打起上嚟，我啲招架唔住，我想掹槍警告佢，但係佢揈開咗我槍袋，支槍跌埋咗一邊，當時我好驚。我追到去個山坡度，我見到阿輝同傻強咧碌咗喺地喺度打緊，阿輝啲槍又跌咗落地下喎。於是我即刻掹槍向阿傻強發出警告，叫佢停手，但傻強唔聽，跟住發生咩事啊？你要開槍？跟住阿傻強想去執阿輝支槍，我擔心阿輝會有危險，於是我開槍。傻強想執我把槍，梁爆 Sir 為咗保護我，先至會開槍。我唔想開槍㗎。嗰一刻，我覺得阿輝隨時會有生命危險，我只係想射阿傻強隻手，制止佢襲擊阿輝啊！當我聽到槍聲嗰陣，我喺山下面望上去，見到阿梁爆揸支槍指住傻強，傻強中咗槍之後就向後跌低咗。你肯定見到傻強係向後跌低？係。咁傻強手上有冇武器？冇。跟住咧？之後我上到山，見到傻強瞓咗喺地下，喐都唔喐，而阿輝就揸支槍塞喺傻強隻手裏邊，我就喝止咗佢。咁梁爆 Sir 有冇阻止阿輝啊？冇。梁爆，你應該知道警察開槍係一件好嚴重嘅事，你要老老實實。有嗰句講嗰句。王 Sir， 究竟發生咩事啊？有證人見你開槍打傻強嗰陣，佢手上邊係冇武器嘅，而且佢係向後跌。如果佢想執翻阿輝跌喺地下上邊嗰支槍，佢應該向前撲。你點解釋？仲有證人見到傻強中彈倒地之後，佢見到阿輝塞支槍落傻強隻手度，而你冇阻止，你又點解釋？王 Sir， 我當事人有權保持緘默。
喂佐治，你家係咪靠害啊？見少少扮代表，唔知頭唔知路就喺度亂講嘢。我冇亂講嘢，我只係講出我見到嘅事實。你以為你做咗法官啊，講嘢就好權威啊？定係你唔忿我娶咗 Grace，全心要煮死我，等你可以乘虛而入啊？梁爆 Sir 喺呢個時候，你點可以攞呢啲嘢嚟講㗎？係咯，公還公就私還私啊嘛。梁爆，我對你好失望。我一直以為你係一個正直嘅好警察，但係你明知阿輝插贓嫁禍俾傻強，你都唔去阻止，而家仲禮還節曲嚟冤枉我。我唔想再見到你。我鄭重提醒你，我依家係單 case 嘅證人，你唔好再上寡佬竇俾我見到。如果唔係，我一定會投訴你騷擾證人。我都唔想見到你啊！擺晒法官款咁，直由判咗我有罪，你請我都唔會上去啊！點啊？你跟邊邊啊？我兩邊都唔跟啊，我自己搭的士。我跟你保持中立。阿強嘅衫都唔多件，有錢又慳埋，乖仔。嫻姐，節哀順變啦。嚟，阿丁，點解你會喺度嘅？賢姐跟緊阿強單 case， 我上嚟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到手啫嘛。我哋都聽到阿強過咗身，咁話晒都係街坊啊嘛，咪叫阿師傅陪我上嚟睇下嫻咯。嫻姐喺邊啊？庭審，阿嫻，嚟坐啊！你要節哀順變啊！呢度咧係啲街坊託我拎嚟俾你嘅少少心意。庭審有心諗，當我多謝大家。得啦，嫻姐啊，你先生咧？佢翻咗大陸。翻咗大陸？咁耐都冇落翻嚟啊？使唔使我哋同你打個電話俾佢啊？唔使啦，佢一直都唔中意我照顧阿強噶。就算阿強出咗事，佢都係不聞不問嘅。你同阿強係兩姊弟嚟噶，互相照應係應該噶嘛。佢咁都睇唔開。我哋係苦命嘅人，自細阿爸阿媽就唔喺度，我得佢一個細佬。就算我結咗婚，我都堅持要帶住阿強喺我身邊噶。初時我老公佢唔介意噶。幾年前阿強佢有病，我老公佢就開始嫌三嫌四，佢成日都想搬開住啊，但我唔肯。佢就同我嗌大交，嗌完交佢就走咗上返大陸，已經去咗幾個月，冇晒佢嘅聲氣。阿強出咗事，我打佢個手機都唔通。嫻姐啊，你介唔介意話俾我哋知點解阿強佢會有病嘅？阿強佢知我好錫佢，佢一直都想考入大學，佢想話第日搵到份好工咧，可以養翻我啊！但我根本就唔係讀書嘅材料，佢考咗幾次都考唔到，佢俾自己好大壓力啊！咁慢慢咧，佢就開始出現精神問題啦。我有同佢睇醫生噶，我仲督住佢食藥噶。佢嘅情緒同埋個情況慢慢穩定落嚟，但係到佢一去揾工，佢就俾人歧視。呢個社會睇起上嚟就好似好文明、好發達，其實就充滿咗歧視。有好多人都唔肯俾機會啲精神病康復者。阿強冇工做，佢冇辦法之下先走去賣老飯。點知嗰班咁嘅古惑仔，佢哋真係冇良心噶，佢哋克扣嗰啲工錢。一個好地地嘅乖仔，逼到自己傻咗，而家仲要還死山頭。點解佢冇入到？點解個天佑咁樣對佢啊？
我嗰個月都會俾2000蚊阿強做零用。阿強好慳㗎，佢每個月都會儲起一啲零用錢。我驚佢俾人呃啦，我就教佢捲埋一卷咁樣嚟到收埋，到等錢使嗰時先要拎出嚟用。佢真係照足我所講，佢真係咁樣做。你睇下呢一盞啊，係阿強佢2日前紮起㗎。阿強自細我就睇住佢大㗎啦，佢真係一名好乖仔嚟嘅，只有人哋蝦佢，冇佢蝦人嘅。到底嗰班差人講乜嘢㗎？佢哋講嘅係咪真㗎？揾邊位啊？我揾阿強㗎。你入嚟啊！你好，我叫阿仁啊，我係阿強嘅朋友。因為做一輪咧，我手頭緊，咁阿強真係好人啊！佢借咗筆錢俾我，咁我要渡過難關。我今日上嚟係諗住還翻錢俾佢㗎。咦，阿強咧？佢唔喺度，唔喺度。佢以後都唔會翻嚟。阿強死咗啦！阿強做錯咗啲乜嘢啊？你咪差人要開槍打死佢啊！阿強最多賣到翻啫，差人為佢賣白粉，懷疑佢賣粉害死咗個導遊，根本冇可能㗎！阿強佢平時啊，連同人打交都唔敢㗎。佢當時手裏邊乜嘢都冇噶，點解個差人開槍打死佢啊？嫻姐，咁激動！阿強佢死得不明不白啊！佢真係死得好冤枉啊！嫻姐，你唔好咁激動啦，對身體唔好啊！得啦，黃師傅，你哋一定要幫我還阿強清白啊！佢幫我討回公道啊，唔係佢死得唔眼閉啊！放心啊，嫻姐，我哋一定會搞清楚件事。我哋唔可以俾啲唔公義嘅事情發生。嫻姐，你聽我講，我一定會幫阿強佢揾出真相，唔會俾佢死得不明不白。你問我知唔知我自己喺度做乜？我淨係知道，如果我想做就做得。今時今日仲有邊個講道德？就算第一次唔成功 ，so what？ 為什麼自卑？幹嘛要後悔？Yeah yeah， 就算再多挫折，我都不認失敗。拜託，不是3歲小孩，太多人想看我受害，把我口口聲聲地說，到頭來結果還是一場空。誰說我不能自己來？成功用雙手撿起來。